今次由仙台出發去到山形，梗係唔少得食山形牛啦。嚟到山形當然唔少得要上藏王雪山啦，哇，凍到走夾唔唞啊！咁仙台嚟山形呢，其實搭個幾鐘巴士就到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enus， 而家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山形啦。咁第一餐呢，就係去試下呢個山形出名嘅米澤牛。我哋今次呢，就揀咗間燒肉，我喺 Google 度睇到呢，有成4.4分㗎。我見呢，未開門呢，都有好多人喺度排隊㗎，11點半開門。呢度原來係食山形牛㗎，呢個就係午市套餐。呢度仲有個庭景俾你望到雪景噶，同埋呢度嘅裝修呢係好日式 feel 噶。哇！原來呢間燒肉店係可以預約，跟住呢勁多人嚟咯，一開門就11點半開門。我哋冇預約呢，好彩都係有位啫。嚟到山形梗係要試下佢獨有嘅山形牛啦，睇下啲牛係咪真係入口即溶。呢個就係山形牛啦，哦，超正喎佢個樣。呢個咧就係2000幾嘅隻，呢個網燒牛，好有呢個炭燒味，但係呢隻唔係入口即溶。啱啱第一嚿就係呢個，但係側邊咧係多好多雪花喎。好多油脂啊！呢個食到，哇！成口都係油脂味啊！成隻牛嘅所有部位咯，跟住啱啱食個肩三角咧，真係韌啲嘅。原來咧真係唔同部位就要唔同口感啦，跟住佢啲肥膏嘅油脂咧嘅分佈都係唔同㗎。仲有個甜品嘅，原來係呢個係抹茶雪糕同埋芝士雪糕。嚟山形梗係要嚟藏王雪山嘅啦，咁我哋啱啱咧9點鐘喺呢個山形搭的士過嚟呢個藏王雪山，因為咧呢期咧係唔知點解好多人搭呢個纜車嘅，而家要係衝過嚟買飛咯，跟住買完飛之後而家咧就排纜車，咁排60至90分鐘，咁咧山形搭的士過嚟咧就係要呢個7230 yen 嘅，跟住而家咧去買飛嗰度係冇人買嘅。但係要排隊上雪山咯，而家排纜車，咁我哋咧就係排喺車站，跟住排，兜咗過嚟就係排呢度啦。喺大人纜車飛係4200嘅，講呢個旅行團到達之前嚟啦，所以咧係冇咁多人嘅。上網睇要排呢個3粒鐘先搭到個纜車，排1粒鐘買飛，哇 ！Oh my god！ 所以我哋搭的士嚟，見到今日朝頭早山形係好大太陽。山形纜車去呢度咧係有分2段纜車嘅，如果想去睇呢個樹冰咧，就係要買4間段纜車，咁2間段咧就係去滑雪嘅。我想講喺下面排隊啊，都已經 feel 到凍啦。我已經着晒最厚嘅 heattech 啦，黐咗2個暖包，着埋羽絨都覺得凍啊！嚟呢度真係要有滑雪嘅裝備先得啊！排咗個半鐘，終於嚟到纜車站啦！佢第一段纜車真係人逼人㗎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呢個第2個纜車上山頂站，哇！成個真係勁凍咯，一定要保暖啊！黐咗幾個暖包，哇！勁多雪咯〜
因為實在太凍啦，山頂咧就有間餐廳嘅。上到嚟要食咗呢個咖喱飯先，我就有咖喱飯食啦，跟住有呢個藏王雪山嘅餅仔同埋呢個可樂餅。哇！出邊啲樹冰厚到咧，成棵樹成隻怪物咁啊！真係係以下估唔到，原來喺餐廳睇係最靚嘅。大家聽唔聽到係好強嘅風聲啊？感唔感受到好凍啊？上咗嚟，白茫茫一片啦！呢個係纜車站、山頂站，勁凍咯！哇，睇唔到！哇，前面有個鐘啊，超凍啊！上到嚟係勁大風勁狂啊！咁樣呢度仲有個鐘咯，開完個鐘。呢度好似仲有個地藏菩薩，睇下先啊！哇，呢度真係勁大雪啊！上去睇下先，哇，勁凍啊！哇，原來前面係有個藏王地藏磚同埋樹冰園喎，樹冰園係咩我睇唔到咯。哇，咩事係睇唔到咯？凍到黐我先啊！哇！箱喺度，個地真係睇唔到啊！我真係完全睇唔到嘢。哇，勁大風雪啊！唉，走啦，落花山啦！即係上嚟食完一個嘢，跟住咧睇咗一個雪冰仔，就喺呢個，就喺呢個山頂站出邊嘅雪冰仔。真係此地不宜久留喎！你睇下成個纜車站都結晒冰咯。正。咩都睇唔到，好大風雪咯！想睇到樹冰真係好講彩數噶，下面陽光普照上到嚟呢，係落大風雪咯，超大霧啊！下面全部都係樹冰，都係落啲呢啲先睇到啲樹怪。頭喺纜車度睇完啦，係仲好睇咯，落翻嚟係可以包晒成架纜車噶，係冇人坐噶。哇！真係睇呢個雪怪喺山頂真係好，要睇呢個彩數。如果唔係上到去白茫茫一片，連個地藏咧係連個頭都睇唔到啊，封住晒已經俾雪。好，而家落翻嚟中間呢個樹冰高原站，哇！呢個景靚好多咯，哇！喺度影相仲好，上面又凍，又咩都睇唔到。咁咧呢個樹冰高原站咧就係1331米。而家翻落去咯，到此一遊，凍死人咩？藏王限定，啱啱攞到 Hello Kitty 同埋隻水怪咯，我上到布丁狗雪冰都唔中。我啱啱以為佢黃色係布丁狗啦，原來黃色係出咗 Hello Kitty 咯，激死我啦！搭翻纜車落去仲靚，呢度係睇到好多樹咯。好，咁落翻嚟咧，我哋就搭翻呢個巴士翻去啦，因為趕時間咁咯。大人就係1200耶。而家係嚟到呢個小店廚師發辦，跟住咧用呢唔鹹唔淡嘅日文喺度溝通，跟住我都唔知自己嗌咗啲咩㗎，有啲自己嗌咗刺身咯。OK，yes yes。跟住咧，我應該係嗌咗個
刺身之後咧，再嗌有壽司嘅。我 get 咗係咁嘅意思。好，而家咧就試下呢啲前菜先。好多呢啲酒，要咗咯。啱啱個廚師太緊張咯，跟住整個刺身成隻碟飛出嚟，整爛咗咯。咩事啊？見到我唔使咁緊張啊！隻碟係好有呢個日本風味。我嘅刺身終於到啦，雖然啱啱係有意外。好厚啊！呢個好似螺嘅嘢，試下先。哇！佢隻螺好新鮮啊！我食得出啲鮮味啊，好好食啊！好似吞拿魚，超正超正，可以食刺身或者壽司，一人份量都得啊！哇！就連呢個千層玉子凍嘅都好食喎，嗰啲鮮味咧係真係日本先食到嘅，香港係唔會咁輕易食到㗎。呢個就係廚師發辦嘅壽司，有海膽啦，有蝦啦。試下呢個海膽壽司係之前札幌都好食啲啊，定係呢個海膽壽司係新鮮啲呢？啲海膽係札幌個好食啲。喺北海道嗰個小樽嗰個海膽咧係好有呢個海上味，呢個係一般般。啱啱嗰間小店咧就食咗4000 yen，即係大約200零蚊港紙啦。咁佢又有 sashimi 啦，同埋壽司嘅都可以嘅。OK， 跟住嚟試下喺七仔呢個芒果沙冰，跟住嚟到我新手呢個會搞佢啦。跟住水咗個曲啦，跟住擺杯嘢啊，佢咁 OK。好，掃下個曲先。哎，搞掂，跟住開，跟住佢話搣咗個招紙擺落去，開始啦我哋。哎，佢仲要係咁鋪碎自己整嘅喎。佢話料理中喎，攪拌機嚟嘅呢個係。發現如果佢攪完之後，咪冇蓋咯。哦，跟住佢話攞出嚟，我杯芒果沙冰就搞掂啦。哇！又冇桶又冇蓋，咁搞笑。哦，原來喺側邊，原來喺側邊自己冚蓋㗎。大香就出聲，第一次整。仲要係真係招貨呢個杯嘅蓋咯，下面係飲糖。啱啱咧見到好多芒果啦，跟住而家即刻試下，究竟好唔好飲呢個芒果沙冰？唔係好似出邊落啲糖水，哇！即係芒果味啊，但係唔係好濃郁嘅喎，好似就咁食嘅芒果好食啲咯。呢杯嘢麻麻地，真係攞嚟玩嘅啫。之後我仲走訪咗山形另一個景點，就睇埋山形城嘅遺址。哇！原來遺址連座城都冇埋㗎。想知我周圍行咗去邊，就要睇下一集啦。